今日喺個 AI 嘅課程裏邊咧，都有好大嘅得着。特別咧係俾指令啊！我哋平時咧俾指令咧，可能用 AI 都唔係好知點樣俾嘅。但係今日咧透過一個咧叫做 iPad 嘅一個方法嚟俾指令。個帶領手法咧就係讓我哋能夠去將我哋嘅工作，例如係做一啲嘅個案啦，或者係培訓上邊啦，都能夠好好咁樣去運用 AI，能夠去俾我一啲資料，點樣去分析，透過唔同嘅軟件去做一啲嘅搜尋啦。咁另外點樣去生成一啲嘅資料，咁呢一個係對我哋嘅工作好有幫助嘅。咁其實咧，我覺得今次 AI 都可以幫到我揾到好多唔同嘅資料啦。咁其實有陣時關於一啲嘅，即係可能我哋成日不斷咁去做，跟住尤其是做院舍有好多 multitask。咁有陣時可能對於一啲揾資料啊，或者係都可能想將個服務咧，可能個未來做得好，咁我哋就要揾好多唔同嘅資料。咁但係學咗 AI 之後咧，我就會覺得，咦，佢真係可以幫到我，可以好精準咁樣揾到我想要嘅嘢啊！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度真係好正咯，同埋又可以撮要咗出嚟啦，咁跟住生成一啲 PPT 啦，又可以簡介到出嚟，等我好快可以去掌握佢個 key point 啊，佢個重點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咁但係我今日咧學咗之後咧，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係好容易俾我可以掌握到我喺工作裏面咧點樣係有效率咧去揾到一啲係重點出嚟嚇。咁而今日咧亦都學到咧就係咧喺嗰個Perplexity 啦，同埋嗰個Gamma 裏面啦，點樣可以揾到一啲資料之後咧，可以生成到一啲好緊要、好重要嘅一啲 PPT 咧，可以去。咁今日咧就學咗 Capacity 啦，同埋Paul 啊，呢啲其實都係好有用嘅知識嚟嘅，可以好快速咁樣咧就唔使即係寫咗一個好嘅指令之後咧，佢就可以幫我哋節省好多時間，譬如例子啊，成個program 係嗰啲時間控制上面，或者係用啲咩專業手法啊，都寫得好清楚，咁令我安心咗好多咯。咁尤其是我哋其實社工1年咧都寫唔少嘅報告，咁呢個時候就幫得到我哋好多咯。